到呢度，然後向住個臀部一路向下行，嗱，推落去，推落去之後咧，兩手打開，平，然後兩手下落，放在小腹，左手在內，右手在外，放呢度。好啦，然後調調整個腳轉過嚟啦，重心放在右腿。而家下一個動作咧叫做起線上飛啊，留意啦嚇。左腳向前上一步，我哋叫蕩泥步。蕩泥步意思咧就係用腳趾掂住地，好似鏟泥出去。咁呢個手咧就向上咁樣推出去啦，睇住啦嗱，上前一步隻手咁樣，然後個腰向左轉，嗱留意呢個手要顧住個下丹田，呢個手喺呢度。好啦，咁然後轉翻正嘅腰咧，隻手過嚟啦。然後前弓步啦，呢隻手落翻嚟，嗱灌翻嗰度。咁而家左手向出啦，嗱左邊就係咁樣做。好啦，右腳啦，睇住啦，上步起線上飛，然後向右旋轉。好啦，打開個手，收翻啲好氣落嚟嗱。去到呢度之後咧，重心移前啦，前弓步啦嗱，隻手放翻落嚟，睇住咁樣灌氣。好啦，嗱咁咪第二步咯，總共行7步嗱。第3步左步，你慢慢推又得啦，過嚟嗱，左上角啦，我呢度咁講啦，記住啦。好，第4步落翻嚟前弓步，好，左上步，嗱第5步啦，嗱記住嚇，重心放在後腳，嗱落嚟時咧，嗱撇腳，睇住啦，撇腳，重心移前，一手灌氣翻下丹田。後邊腳咧腳尖落地，然後右手上提步，嗱就係咁樣嚇。好，第7步，好嗱完成咯喎，點樣轉身咧？嗱呢個叫轉身，左手下落平肩步，下手上翻嚟，捧住呢個原位，啊咁一路轉身嗱，轉身，呢個叫轉身。好啦，兩手過嚟嗱，轉身，呢個係轉身啦。轉完之後咧，隻手上提，全腳跟提起，嗱，眼望天下，呢個飛上，呢個名稱叫飛上。好，好轉完身之後咧。